OK，今日咧我就想講下咧叉電器啦。咁我目前嚟講咧，我有好多叉電器喺呢一度，無線叉電器啊、舊嘅插頭啊，或者新嘅插頭。我平時用乜嘢去叉電咧，就用呢啲噶啦。咁咧今日咧我就會介紹俾你哋識嘅。咁啊第一樣嘢咧，我上一集都講過啦。如果你係要快叉嘅話咧，最好25W 以上，咁你就可以快叉嘅，或者35W 啊、45W 啊、60W 去到65W 嘅。OK， 如果你得嘅。呢一個咧，其實咧呢個插頭咧後邊咧寫咗出嚟咧係可以 max produce，OK， 即係可以去到咧65W max。所以如果你有時見到啲插頭佢係冇顯示嘅話，好似咁樣嘅話咧，你其實咧係可以喺後邊再睇一睇嘅。因為我呢樣嘢咧，我都冇顯示啲乜嘢㗎。OK， 冇顯示啲乜嘢㗎，但係後邊咧就話俾你聽咧，佢可以 max 呢嚿嘢咧可以擺幾多電出嚟嘅。咁啊，你可以再試一試添。咁啊點樣試咧？就係你插喺 USB 啦。嗱，你見到有 USB Type C、USB Type C、USB Type A 同埋 A 嘅呢一紮咧，佢唔可以話俾你快叉，但係呢一紮咧就可以俾你快叉啦。C 去 C 嘅話咧就可以快叉嘅。咁通常而家呢啲線啦，買新機嘅話咧，通常咧都係 C 去 C 噶啦。咁我咪就咁樣插啦，跟住就之後咧我就插翻個插蘇先啦。如無意外咧，我應該咧係可以做到一個快叉嘅。藍色燈 Super Fast Charge 幾多分鐘就叉完，佢會講俾你聽嘅。見唔見到？因為始終都係 C 去 C 啦，同埋呢嚿嘢咧係 Super Fast Charge 就咁樣嘅。咁但係同一個道理喎，如果我呢個係 Super Fast Charge， 咁我擺呢啲咁嘅 charger wireless 啊無線 charger， 咁你點樣咧？會唔會 Super Fast Charge 咧？係唔會嘅。嗱，而家咧我就咁插入嚟啦，跟住之後擺部機喺你前邊啦。OK， 你會見到咧係綠色燈，見唔見到？或者咧 wireless charging 咧有時咧仲慢過你係用條線去叉嘅，呢個係正常嘅。OK， 你見唔見到？呢一個咧就係 super fast，呢個就係 fast charge 啦。咁譬如話，我試下用呢一個三星嘅本身嘅 wireless charger 啦，好唔好？咁咧我又咁樣擺入去啦，咁樣插啦，跟住就之後咧我又咁樣插啦，你會見到咧都係綠色燈，而嗰個嘅鐘數咧仲慢過你用條線去叉嘅。OK， 見唔見到？咁所以變咗咧，你要知道咧有呢個咁嘅情況發生。Wireless charging 咧到即係咁耐，我睇咁耐咧，仲未見到一個叫做 super fast charge， 即係超級快嘅叉電器嘅。咁當你有個朋友送呢啲咁嘅俾你嘅，喂，我有好多啊，我送夠俾你啊，橫掂你都要叉電嘅。呢啲咧就係 fast charge 快嘅叉電器。OK， 唔係超級快嘅叉電器。所以如果咧你係有，你記住咧有 USB 啦，咁咧我可以嘗試下就用一個嘅 USB 去叉電啦。我用呢一個啦，用呢條線 ，OK， 咁樣插入去。咁你都知道啦，呢嚿嘢一定好耐啦 ，S8 啊、S9 啊先有嘅。咁咧，如無意外咧，你嗰個嘅叉電器咧都會同你講係 fast charge， 見唔見到 fast charge？ 仲要係1個鐘頭，超過1個鐘頭先可以叉完你嗰個電話嘅。OK， 因為係 USB 去呢一度，同埋咧佢係寫住 fast charge， 所以變咗，如果你真係想要 efficient 嘅，即係要 super fast charge 嘅話咧，就最好咧買啲咧係超過25W啦，超過30W啦，咁咧嗰啲就得噶啦。OK， 呢啲寫住出嚟噶啦，20W 啊、25W 嘅話咧，下邊25W 嘅話咧就 fast charge 啦。呢一個咧。Super fast charge 就下邊呢一個，但係呢一個咧同埋呢一個咧就係 fast charge 啫。咁咧呢一個咧係好正常嘅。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撳 subscribe 啦，撳鐘仔啦，下一集再見到你，拜拜。